手上5萬就係我攞低一套前山河景房啦，而且呢就係精裝原樓嘅，即買即入住嘅，完全冇套路，冇分期，剩低嘅完全月供啦。我身後邊嘅就係我哋嘅商業配套啦，衣食住行全部都喺晒呢度啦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，跟住鏡頭我哋去現場睇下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就嚟到現場啦，睇下呢個南北通透嘅設計，你中唔中意啊？我哋企喺陽台呢度嘅話，可以望到一線嘅無遮擋前山河景啦。廚房嘅話，我哋見到啊，方太嘅3件套呢啲都係通通交到我哋手上嘅。陽台嘅呢邊嘅話，我哋有一個似曾相識嘅感覺啊，成個園林好似公園咁，自帶籃球場同埋羽毛球場嘅。而且呢，我哋睇下我哋嘅休息區間嘅話，每個房間都係非常之時正嘅啊，採光非常之一流。喺呢度生活嘅話都係非常之方便啦，5分鐘就有大型嘅商業中心，食飯睇戲通通冇問題嘅。15分鐘就可以翻到我哋嘅港北口岸同埋港珠澳大橋啦。如果你係香港嘅朋友話，咁就更加方便啦。樓下就有大巴可以直接翻到我哋嘅香港東涌太子荃灣嘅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，歡迎你留言，我帶你現場睇下。